我再念呢個吓，喂喂，係嗰個姐姐仔係頭先佢話個老公同佢即係做嘢分開，跟住識咗個同事嗰個嚟㗎嘛？係，其實你而家嗰個男人即係威脅你，你只有面對嘅就係你一定要俾你老公知道，遲早佢都會同你老公講㗎，呢個係冇得避㗎啦你係想俾佢一直威脅啊，定係你想解放你自己啊？我唔想離婚。你唔想離婚，你就要同你老公講清楚，由頭到尾咁講清楚。因為一旦你報咗警，你老公亦都會知。唔通你一直都咁樣俾佢威脅啊？有冇更好嘅辦法？你係冇得揀。仲有個問題啊，佢依家好乜嘢㗎？佢依家連我同我老公喺埋一齊都唔得啊！咁咪佢已經去咗一個變態嘅地步咯。咁你佢而家係分唔清主次啊！佢認為你係佢嘅，唔係屬於佢老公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仲有一個你哋而家一齊做嘢都係即係同一間公司㗎，係即係日對夜對嘅。都算係咁咯。咁你同佢做嘢做咗咁耐，都唔了解佢為人啊？咁你知啦，以前就覺得好好啊，但係依家佢要將我變成私有化，就好似啱先小圓姐姐講，佢分唔清主次啊。咁樣佢喺公司嗰度同其他同事相處成點㗎？普普通通咯。咁等於佢係兩面人喎。你點？咁你要麼就要捉住佢嘅痛腳玩威脅，要麼你就只可以係報警同老公講。你唔即係你老公唔知道係冇可能嘅，我覺得，因為佢已經係咁變態，佢一定會想辦法。會將你嗰啲視頻會俾你老公，咁你話一齊咩嘅時候都要打電話同你老公，咁你話你認為佢會唔會變態到會做下一步啊？我老公唔知道㗎。佢就係你老公唔知道，你而家嗰個同事已經咁變態啦，遲咗一日你唔使自己個嘴講啊，佢都會同你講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嘅意思就係話，你只可以自己去同你老公講清楚呢件事。你係冇辦法㗎，真係冇辦法㗎。你就算報警，佢依家咁樣嘅話，爆晒出嚟，你知道會咩後果㗎？係咪？你知道咩後果？你當初就唔應該同佢一齊，你同得佢發生過呢啲關係，你就必須要承擔呢啲後果。呢啲係你自己攞嚟嘅。我當時都冇諗到佢會咁㗎，當時咩都傾好晒㗎啦，點知佢依家又變成咁。我同你講，靚女，我真係冇面見人啊！出軌都有分好多種嘅，你係一時上腦先會出軌啫，或者你老公會原諒你，或者你老公係會同你離婚，但你係唔係你都要搏㗎啦，好過要佢同你老公講啊，係唔係都已經發生咗呢件事係冇辦法改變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包唔住㗎。喂，佢錄咗去，我睇啊，全部都要俾人 cut 晒落去。今日真係好黑啊！今日真係好黑啊！連咪嘅打個獎，連咪啊！呢個朋友仔講乜嘢？我睇下連唔連得到佢吓。喂，你好。呢個朋友仔咧，人哋都已經講咗啦，你咧只能夠，如果你話你唔受佢威脅嘅，只能夠係報拇指叔叔。你講嘅我知道，但係咧。有冇更好嘅辦法？我唔想俾我老公知道。冇其他好嘅辦法嘅，姐姐你諗下。下邊匿名連咪嗰個係邊個嚟㗎？冇呢個辦法嘅，姐姐你自己去諗下先，你自己去諗你自己吓。咁佢而家做到咁變態嘅行為，都叫你走出嚟啦。我要打電話嘅，做呢啲嘢嘅時候都可以打電話嘅。咁佢個目的係乜嘢咧？佢咁樣要挾你嘅目的係為乜嘢咧？你好啊，黃玉。你好。係，你有咩好見解啊，黃玉？你嗰度伏聲啊！如果你唔收風扇嘅咧，我要放你落去嘅喎。呢度冇啦。你有咩見解咧？我俾啲意見嘅嗰隻上面嘅個匿名嘅姐姐啊。咁你有咩意見咧？咁咧，我建議呢，依家目前嚟講咧，我估計嘅時咧，佢暫時可能未敢去同你老公講。你首先嘅時咧，帶翻佢先。你如果嘅時咧係咁招，你而家首先你就擺明車馬講嘅時咧，要同佢哋一刀兩斷。咁嘅時咧，你如果嘅時咧，佢一個係態度強硬嘅時咧，話係要講你老公知，將嗰啲聲嘅時咧全部俾你老公，咁我哋1、2、3就同你老公講就。